我好容易覺得失落。你睇，我失落嗰陣就係咁嘅姿勢啦。失落嗰陣企嘅姿勢係好重要㗎。如果失落嗰陣仲企正我高頭嘅，咁你就會冇晒失落嘅感覺。如果你想透過失落得到快樂，你就一定要咁樣企。就算唔開心都唔使頭耷耷㗎喎，查理布朗。講到尾係人間中都會唔開心㗎啦。或者你應該整個表記低唔開心嘅週期。我問你啊，你今次唔開心嘅情緒究竟維持咗幾耐到啊？出世到而家。不如咁睇啦，查理布朗。而家係你嘅艱苦歲月，雖然呢段日子你要不斷受苦同埋掙扎，但係只要你能夠抬起頭同埋繼續努力，仲有一日你會勝利㗎。咦，你真係咁諗嘅，老師？老實講啊，唔係。姨姨啊，呢4本書係老師要我哋喺暑假嘅時候睇㗎。不過，就算啲書俾人借走晒，我都唔會怪你㗎。咩話？啲書喺齊晒度？第一個藉口就咁冇咗啦。你話啦，馬斯，呢度4本書咁多，點可以喺一個暑假度睇晒喎？暑假頭1個禮拜我已經睇晒啦喎，大人。哦，你梗係得啦，馬斯，得嘅，你嘅話點會唔得啫？我已經睇晒呢度啲書啦。唔止啊，呢本我都睇埋添啦，大人。呢本叫做《小王子》。哼，你睇幾薄啊？睇埋呢本有咩咁叻啊？我睇嘅係法文版喎，大人。好啦，如果我喺每晚臨瞓之前睇到50頁嘅話，咁到開學嗰陣，我就會啱啱好睇晒4本書㗎啦。